好，又系向左望啦。咁啊，黄生咧继续放假，咁啊，荣啊上嚟，因为信众要求啦，系咪？上次讲咗噶啦，有睇唔睇波嘅人都中意睇佢，又死唔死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应该讲语言问题嘅。咁语言既然间系所谓全球嘅人民游戏，咁当然有语言嘅成分啦，系咪？即系好简单，你去睇波，我哋香港咧一打飞机咧，成日捻咗出界咧就屌，梗系咁噶啦。呢啲係不約而同嘅，就算嗰啲唔講粗口嗰啲咧，都覺得係蔚為奇觀，非常之雄壯。以前大球場啊，真係啊，山搖地動啊，射十二碼唔入嗰陣時，我屌咁樣嗱，呢啲咧語言嘅嘢咧，其實我話俾你聽，聖經都要講啦，就因為我哋人類嘅本能嚟噶嘛，係咪？我 DNA 裏邊有噶嘛，嚇就咁嗰啲人驚啊，就你要講唔撚同嘅嘢。想講個屌字都要唔同，咁人類嘅語言聽講有啲共性嘅喎，阿爸阿媽係大家都咁嗌嘅，係㗎，係啦，所以而家咧就話咧呢個係外星人嘅密碼，即係佢做咗啲 robot， 我哋全部都 robot 嚟，咁咪就 set up 咗個密碼，咁我哋就一出世就嗌阿爸阿媽咁樣嘅，呢個就係姑妄言之，姑妄聽之，有共性嘅真係，嗱。咁就我諗係同個肺有關嘅，咁啊媽爸，即係可能係咁樣喐一喐嘅時候個肺好啲啊。點解爸係男人，媽係女人咧？就唔知嘅。其實嗱，可以講根據考證啦，即係屌閪咁樣。原來阿魯迅咧就喺一篇文嗰度咧就係即係講他媽的嘅咧，就話咧其實係章太炎啊，章太炎梗係好巴閉啦，係咪啊？國學大家即係呢個清末民初，即係你話講中國嘅。即係訓古之學啊，佢就無出其有噶啦，亦都係革命者。咁佢就講咧，原來屌同個閪字係調轉咗嘅，即係喺《山海經》嗰度講咧，就一個係名詞，一個係動詞。咁唔知邊個調轉咗咧？即係佢，如果我哋講屌閪，應該係閪屌嘅，因為一個名詞，一個動詞，一個搞錯咗。咁啊，魯迅咧就係文豪啊嘛，所以佢喺度寫咧就冇人話佢嘅，就唔會咧好似人話我哋非粗口咁樣樣，係咪啊？就咁啦。所以語言真係好奇怪喎，即係話有共性，即係等於呢個世界所有嘅嘢有共相，亦都有殊相；有共性，亦都有殊性，係咪啊？嗱，舉個例，西班牙係一個多民族嘅國家，佢嘅形成係經過蠻族入侵，係咪？咁好啦，咁啊，梗係分開好多個咩啦，係咪？有巴斯克啊，有嗰啲摩爾人啊，亦都有。加泰蘭尼亞人啦，其實就好正常。咁你來自唔同嘅，佢講嘢唔同啦，係咪先 ？OK， 好啦。呢個巴塞呢隊波 ，Newcom 嗰個場館曾經係呢一個加泰羅尼亞人唯一可以講自己語言嘅地方。因為點樣呢？就係因為呢個佛朗哥呢個專制撲街咧，就唔准人講呢個卡泰羅尼亞，而因為咧。呢個亦都當時係涉及內戰啦，即係呢個巴塞咧，巴塞隆拿唔係隊波啊，巴塞隆拿咧就係呢一個共和軍嘅要塞，亦都係好多嗰啲無政府主義啊、左翼人士咧就集結喺度，即係同呢個馬德里咧對抗 ，OK， 同呢個佛朗哥對抗，咁所以咧就行之時骨就唔俾呢個佛朗哥大權咗之後咧就唔俾加泰羅尼亞人講加泰羅尼亞話。唯一可以講嘅就係睇波嗰陣時候，就係屌咁樣，即係你喺個老型球場咧，就可以講加泰隆尼亞話啦。你又悲唔悲？都未即係係咪啊？即係而家唔知係咪喺呢個天河球場先準屌啊？而家咁唔係啊，人民公園都可以嘅。唔係咁，唔係你可以集結，即係無拘無束咁屌啊！嗱，所以將來喺廣州睇波咧，可能就喺天河球場或者咧。在某一個球場咧，就係準你咁啊！屌，唔係好似北京人咁啦，他媽的，幹他娘嘅，冇嘅，係咪？我哋祝呢個粵語明快，一句到位，屌，一個動作都搞掂曬啦，即係盡在不言中。咁你呢個幾個國馬，即係而家用普通話啦，國馬因為國語啊嘛，我都唔知佢用邊個抄咯。抄唔得啊嘛，即係嗰個氣勢冇咗啊嘛，你明唔明啊？音調問題。喂啦，抄咁你個音唔得啊嘛，抄你娘啊，幹你娘，幹，可能都幹，
間又唔得，因為佢唔係有貶義啊嘛。幹即係話嚼人哋啊嘛，係咪？所以其實你語言嘅嘢，你點可能你話即係夾硬唔俾人哋講嘅？你試緊下天河球場啊，啲人買曬飛入去，你叫佢用國語講國語，即係睇波嗰時打飛機，你叫佢用國語，一個冇撚曬氣勢噶嘛。咁佢係屌，係咪啊？所以你睇下，因為阿榮上嚟一樣講足球，你緊老型球場先準講，係咪？所以你話多，你話呢個加泰隆尼亞人幾辛酸，喺個暴政之下，自己嘅語言唔可以講。咁而家廣州人都可以周街講廣州話嘅。咁球場咧，即係我點解著呢件衫上嚟咧？就係呢個廣州隊球衣啦。咁廣州隊確實好多球迷睇廣州隊嘅比賽都係一個去抒發自己一個本土認同的一個工具。咁大家用呢個廣州話去鬧球員啊，但係咧鬧球證咧就唔講廣州話嘅。因為球證是北方人，或者起碼不是本省人，所以鬧球證就要講普通話，就講黑哨、黑哨。如果外援就用英文粗口鬧他，這樣。但是為自己球隊打氣就是會講廣州話的，但如果有些外省球員來效力廣州隊就會測試一下他們對廣州話的成熟程度。你要鬧自己人都是講個屌字的，譬如你廣東隊對即係廣州隊對其他啲球隊，咁你射唔入個波，你梗係屌噶啦，咁啊讚佢係嘛，好咁啊，冇乜可能啊，都係屌噶啦，即係兩文三語啦，即係對打氣嘅時候就用廣州話，去到鬧對方球員或者球證就用普通話，如果見到外援咧要針對佢咧就講英文，即係其實都係。他聽得懂啦，其實都是語言的問題啦。喂，你鬧再鬧佢嗱，我咁樣真係有一件事㗎。嗰陣時咧，話説咧，我同埋班波友去睇呢個中國隊對香港隊一場世界盃外圍賽嚟嘅。咁佢個球員叫朱波，都幾好波嘅，又有你哋太年輕，唔記得咗一個人叫朱波，出擊都幾好，而且個都係好大佬，好似孫繼海咁嘅球員，咁啊北佬嚟噶。咁咧，我朋友咧就睇佢喺度掹阿劉榮業。就踢佢就踢春啊！劉榮業，咁我朋友咧就衝咗落去個下面啊！我屌你老味，上嚟赤抽豬波！佢真係有反應喎，屌咗幾次，真係望一望啊！聽唔聽得明咧？我唔知。嗰個男報紙就想拉我朋友啦。八十年代初嘅時候啊，應該係。係啦，八年代中啦，八三八四啦。嗰陣時國家隊都有一半係廣東人，可能佢都識。咁啊，係啊，嗰陣時都有噶，古廣明後邊嗰扎，而家我都唔記得咗啲名啦，啲都係矮矮細細。麥超啊，嗰啲啊，何佳就嚟入咗籍香港添啦，係咪啊？容子恆啊，因為足球分南北派啊嘛，係咪啊？南北派，咁後來咧就由於我哋中國，我哋嘅偉大嘅社會祖國咧就一元化領導嘅，總言之咧就唔可以遊俠，咁咧就後屘北佬咧。即係遼寧省打得幾好，又有呢個大連啊，咁咧就用咗北派啦。咁廣州啊食蕉啦，開始廣州嗰隊健力寶咧就自毀長城。咁點樣呢就走去巴西學法翻嚟唔掂，即係揾啲年青人成隊。咁啊唔知係咪睇日本片集啦，睇阿劉麻三睇得多啊，咁就真係成隊去巴西翻嚟唔掂。因為點解我睇咗場波㗎？巴塞嚟澳門踢嗰陣時係呢班人同佢踢嘅，即係翻嚟嗰班人就唔得。而家可能應該解散咗啦。得幾個得啦，真係。咁我因為我冇乜留意中國波，我真係遠慳一面。我都係睇足球周刊咧，我都係買香港版嘅，冇買大陸版嘅，所以對於即係國內嘅足球咧，真係個認識咧非常之有限啊。即係咁，但係當時中國波又唔差嘅喎，爭少少嘅啫喎。爭少少嘅啫喎，次次出唔到就係爭少少嘅啫喎。即係屆屆都會喺啲好奇怪嘅情況之下咁樣輸咗啊！嗱，最經典就82年啦，輸俾呢個紐西蘭。唔係嗰場波經典嚟嘅，紐西蘭做波咧就做到同你再踢一場，公道啦啩，唔會好似即係上次呢、這個上一屆嘅世界盃咁樣咧，係大家鬥放水嘅，係唔會嘅嚇。呢、這個歐西蘭佬真係好公道噶啦！我而家係做嘢，我做到同你再踢一場，啊就係、是、咁樣啦。嗱，即係當然啦，我哋跑咗夜馬足球，因為阿榮上嚟咧就一定要講足球噶，係咪？唔一定的。即係大佬啊，球迷坐埋一齊，梗係飲杯茶，食個包，
就係講個足球先啦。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噶，屌你咩？你走去人性嚟噶嘛？你走去個專有個有有個暴政話睇波嗰陣時講緊講第二種語言表達，冇人聽緊你講，因為佢自由衝就係嗰句啊，係咪？冇契氣啲，所以咧你話唔俾人講自己嘅母語，即係話方言也好，或者少數族裔嘅語言也好，無論你點樣叫，其實係違反人性。